今日嚟個龍珠卡開箱，跟住有4星卡、3星卡、CPR 同 P 卡，跟住入面咧好似仲有一張好似絕絕地版片，係有個盒喺度。咦？呢張卡係咪可以攞？可以攞出嚟。呢卡係咁快速睇啦。線 OK。哦，就係呢張 P 卡嚟嘅。都係2星啊、1星嗰啲嘅。睇下呢個，哇！第一眼就係我哋嘅至愛極意溫嘅孫悟空哥哥。係啊，最後係 P 卡呢個。P 卡先先2張，咦？2張時間計劃神。魔神我有魔神啊 ！GT 悟空幾鍾意呢張幾多卡？咦？有送卡到㗎？我仲話點解好似揸落手得唔同咁？呢啲係超4巴啦，睇個樣。4星集亞斯嘅合體版，比達、孫悟空，喂，2張係合體卡嚟嘅，都係4星。仲有呢張，哇！呢張好靚，呢張嘅悟空，呢張超靚，好大個呢個卡圖。